嗰條咪落得嚟。冇啊，冇響度咯。我啱先未啫，啱先就試線啊。冇響度啦。最嚟對落嚟肯定冇啦。沖水最嚟是。要俾水先得嘅，水一少咧，嗰啲魚。一定要保持水多，即係等於魚膠啊。啱先就試到喺度夾實就唔得。冲前面，边冲边开，那开机，来，放。放啊！我睇先。因為只有係唔同嘅。佢唔起碼唔響依邊咧，響後邊嗰度，佢會落喎。嗰個勾佢，你頭先好實下喎，你而家係蝕咗啦，唔係好鬆，佢唔跌得落去。咁你一鬆嘅話，你嗰度要夠厚。